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大丈夫開箱實測。今日咧要同大家開箱實測呢部機咧，可以話萬眾期待嘅，因為我哋上次咧 Vox 嘅經銷會啦，嗰部機一亮相咧，未正式出街咧，已經引起好多客人嘅迴響啦。佢就係 Vox 威克士最新嘅無踩萬用寶 W698。咁究竟佢有幾巴閉呢？今集咧我哋會由最基本講起，再同佢嘅上一代 W690咧做個全面嘅對比嘅。最後啦，梗係唔少得我哋最期待嘅實測環節啦。好啦，喺開箱之前咧，我哋會先講下萬用寶呢款工具咧，到底係點樣嘅。其實我哋之前嘅自購手冊啦，都有講解過萬用寶係點樣操作嘅。有興趣睇翻咧，或者新手朋友唔識嘅咧，可以點擊翻呢條連結睇一睇我哋之前嗰段片。常見嘅圓鋸啦、磨機啦，係靠呢個鋸片旋轉咁樣咧做切割嘅；而積梳老虎鋸咧就係靠刀片上下來回往復切割；而萬用寶咧就係靠震動嘅，喺一定角度內啦，不定左左右右咁極速擺動啦，震住咁樣嚟施工嘅，亦都好少會爆配件嘅。咁啊，同磨機啊、積梳相比咧，可以相對嚟講安全好多添。佢嘅好處啦，就係機如其名啦，夠晒萬用嘅。只要你用翻相應嘅配件啦，你可以做到唔同材料嘅切割啊、開槽啊、打磨啊、鏟嘢等等咧，全部都係幫到你手嘅。另外啦，呢啲配件咧可以多角度安裝，就算你要執漏嘅位咧，有幾咁刁鑽，有幾咁麻煩咧，佢都係幫到你手嘅。但係佢嘅缺點咧，我諗好多師兄咧都深有同感噶啦。第一咧就係效率啦。正所謂周身刀咧就好容易冇張利嘅，佢嘅施工速度咧一定唔夠專門嘅機種嚟得快。第二咧就係震動感啦，因為呢個咧係佢嘅作業原理啦，無可避免嘅。但係後果就係你為咗平衡部機啦，個人會好快攰啦。另外咧，震動咧係會直接影響你嘅精準度。好啦，我哋了解完萬用寶呢啲萬年痛點之後咧，我睇下 Vox 呢部最新嘅 W698可唔可以做到對症下藥啦？好啦，今日嘅主角咧同埋嘅前輩咧都喺晒現場啦。呢一邊呢部咧係舊款嘅 W690，呢邊呢部咧就係新版本嘅 W698。第一眼望落去咧，身形咧就好明顯有唔同噶啦。呢部 W698咧，呢個手柄位咧明顯係做幼咗嘅。咁你見到咧，亦都有好大面積嘅包膠啦。嗰隻手揸上去咧，手柄位咧係非常之舒服，好貼服嘅。咁呢個咧唔單止係舒唔舒服嘅問題嘅，因為我哋有講過啦，萬用寶咧係做好多執收執漏嘅嘢嘅。當你個手柄幼咗啦，揸上手咧容易咗嘅時候咧，精準度咧自然係提升咗嘅。夾頭咧同上一代一樣，都係用呢個免時快緊扳手嘅，亦都係佢最好用嘅地方。咁佢嘅扳手咧一逆時針咁樣轉開啦，扭鬆咗嗰個夾頭咧就可以夾配件啦。順翻時針扭嗰個扳手咧就可以夾翻實。中途啊，就算你要改變嗰個鋸片嘅角度咧，都係扭一扭鬆再扭翻緊就得啦，完全唔需要揾六角匙嘅，亦都唔需要用手指擰，真係爽手方便啊，兼夾夠晒安全啦。另外啦，就會好多人問到呢個配件嘅兼容問題。咁其實只要你係用開 OIS 配件嘅，咁就冇問題㗎啦。不論你係坊間嘅開口啦，定係密口嘅啲配件咧，都係可以嘅，就咁放上去夾實就得啦。咁就冇咩專門配件嘅煩惱。咁 LED 燈位咧，亦都改進咗嘅，由以往嘅側邊兩粒細啦，改咗中間一粒大嘅，可以更加精準咁樣對準你要施工嘅位啦。差唔多冇電嗰陣咧，就會閃三下燈 ，overload 咧就會係咁閃燈嘅。重量方面，新舊兩款咧係差唔多嘅，都係1.1到1.2 kg 左右。但係因為個手柄改幼咗啦，攞得舒服咗，個負擔感咧係更加細嘅。好啦，我哋睇完外觀啦，就梗係要睇內涵啦。我哋頭先講過好多次啦，萬用寶咧經常啲窄位啊、麻煩位嗰度咧做執收執漏嘅，咁所以最頭痛嘅咧就喺個效率同埋精準度中間攞個平衡啦。好啦，睇一睇啲數據先。舊版本嘅 W690咧，每分鐘嘅震動頻率咧係8000到18000次嘅，擺動角度咧係3度。好啦，至於新版本嘅 W698咧，數據咧得到全面嘅提升嘅。嗱，你見到佢呢度有標嘅，佢嘅每分鐘震動頻率咧係由1萬去到2萬，即係上限同下限咧都增加咗2000嘅。咁另外啦，佢嘅擺動角度咧由舊版本嘅3度變咗做5度，變相咧你嘅切口嘅範圍啦又大咗又深咗，效率咧係得到雙重提升嘅，做嘢上嚟咧自然就更加快啦。但係快咧就唔一定係不破嘅。萬用寶有時候大忌咧就係做錯嘢啦，就好似呢個木板上面開個槽咁樣啦。快咧就係開錯咗，精準唔好咧就會舐嘢㗎啦。咁所以 W698咧喺功能上咧有幾樣嘢幫到大家。首先咧就係智能調速啦。
舊款嘅 W690咧，雖然有1到6檔係比你較大到細力啦，但係問題咧就係你對準咗之後啦，想開行馬力嗰陣咧，因為個手柄比較粗啦，或者要就翻唔同嘅角度啦，有時候咧嗰隻手咧係好難去校嗰個掣嘅。但係 W698咧就透過智能調速咧去幫到你啦。咁咧佢有5+A 檔嘅 ，A 係 for 咩咧 ？A 係 for auto， 即係智能檔啦。咁啊智能檔係點樣操作咧？佢係一開機嗰陣咧，先係用低速開機嘅。當你好精準咁樣對準你要施工嘅位啦，一落到去嗰陣咧，佢 feel 到阻力啦，佢就自然會加速去到最高速，咁啊就會喺個精準度啦、效率啦同埋嗰個流暢度咧攞到最好嘅體驗啦。另外啦就係新嘅風道設計啦。3面環風啦，加速呢個對流散熱，就算你長時間密集式咁用咧，都冇咁容易過熱或者 overload 嘅。第三啦，亦都係最緊要一樣嘢，就係減震啦。W698咧做到咧喺效率提升嘅同時咧，亦都係比舊版本咧冇咁震嘅。咁佢點做咧？佢哋有一個專利嘅技術，就喺個機頭啦同埋手柄位咧加咗3個減震器落。咁啊，根據佢哋廠方嘅官方數據話俾你聽咧，新版本嘅 W698比舊版本嘅 W690咧嗰個震動幅度咧係減咗70%嘅。咁減震有啲咩好處咧？首先咧就係你唔需要同個震感咧做咁強嘅對抗啦，唔需要咁樣平衡部機咧，你個人咧係冇咁容易攰嘅。變相咧，你做嘢嘅效率咧一定會提高。第二咧，部機定咗咧，你做嘢咧就一定會更加精準嘅。我講咁耐啊，大家最期待嘅實測環節啦。咁我哋咧會試下新機舊機嘅。第一樣嘢試咧就係大家最期待嘅減震技術啦。坊間咧最多人用咧就係頭文字 D 大法，即係擠杯水喺度睇佢震成點嘅。咁我哋咧就調轉，我哋會用呢個 BB 彈，睇我哋 BB 彈嘅跳動咧，睇個震動率係如何嘅。咁另外咧喺戒嘅過程咧，亦都睇下佢哋表現啊，會唔會有過載情況嘅發生啦。咁我哋咧會戒呢個硬木方啦。咁大家記住啦，配件咧一定要揀翻相應嘅材質嘅，否則咧你配件嘅損耗咧就會好快嘅。好啦，咁啊開始啦。好啊，試咗3刀咧，咁啊當然有啲吃力啦，因為硬木，咁啊萬用寶咧就會辛苦啲嘅。咁同埋咧呢個震動咧，令到我右手咧其實依家好攰，3刀咧已經好攰啦。咁我哋睇下新機咧會唔會有唔同嘅表現？好啦，咁啊短短3刀咧，其實你可以睇到好大分別嘅。第一，切割嘅時間係快咗嘅，快咗好多，我諗幾倍不特止。就當嗰啲震動率係一樣啊，呢種效率嘅提升咧，都令到你手受力嘅時間咧係少咗好多。但係咧，你亦都見到頭先個震動啊，比起舊版本咧
係細好多嘅。嗰個 BB 彈咧係好少跳動，比起頭先 W690嗰個跳動咧係爭好遠嘅。咁你就可以見到嗰個效率提升咗啦，嗰個減震又強咗啦，變相咧比起舊版本咧真係好多進化。好啦，嚟緊咧，我哋做呢個實測咧就會 cut 螺絲嘅。咁點解會 cut 螺絲咧？因為我哋有時用萬用寶咧去處理啲家私啊或者卡板嗰陣咧，個木材咧好大機會咧都會有啲螺絲或者釘咧殘餘喺度嘅。咁我哋用萬用寶咧 cut 睇個效果點樣。好啦，你見到咧，其實佢嗰個效率咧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同埋咧，我哋特登咧用咗一個 A mode 示範俾大家睇。當大家見到我哋 cut 呢啲螺絲咧硬度比較高嗰陣咧，佢遇到話有阻力嗰陣咧，佢係會自己加快嘅。當佢就係斷嗰陣咧，佢係會自己減翻慢，跟住成部機發出去嘅。咁你亦都體驗咗佢個智能檔一個功能啦。咁呢個智能檔嗰個 cut 嗰個效果咧，我哋可以校翻啲重溫嘅鏡頭俾大家再睇下。跟住咧就係做過載測試啦。畢竟萬用寶啦，因為萬用啦，效率咧就唔夠高嘅。太密集嘅工作咧，好容易過熱會停機。咁呢個咧就係萬用寶最容易俾人詬病嘅位。咁今次咧，我哋就會用呢個實木，睇下新機嘅 W698比起舊機嘅 W690咧進步咗幾多，分別咧會切幾多刀先會停機。咁留意翻啦，平時硬度咁高嘅木咧，我哋會用翻風車鋸啦、積梳啊或者 receive 梳嗰啲去 cut 嘅。咁但係今次要試下新機呢個三面環風散熱係咪有進步咧？我哋就破例試一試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哋會裝咗呢個 BB 彈嘅，今次咧用嘅份量會少啲，得1/3到。咁我睇下個減震效果咧，會唔會再明顯少少啦？咁啊，舊機 W690一切咧，你會見到 BB 彈彈起晒啦，直頭咧好似碎石山度飛車咁樣。咁啊，手感咧自然都好震嘅，由手掌震到去手瓜位啦，成隻手都係震嘅。中途換木嗰陣咧，嗰隻手仲要痹痹地，好似俾電源咁。最後咧，佢切咗9刀咧就停機啦。相反啦，新款嘅 W698揸上手咧已經 feel 到手感係好實淨嘅。切嘅時候啦，操控感好好多，而且 cut 得好快，每一刀咧都係順住去嘅，唔使死磨，噪音都細啲啦。成個過程咧亦都舒服好多，冇咁快手軟嘅。嗱，睇翻嗰啲 BB 彈啦，都係有震嘅，但係咧就似睇緊 4DS 嘅 Formula One 咁樣，震下震下，但係唔會成個人原地彈起。
講咗咁耐啦，攝影師亦都 cut 咗咁耐嘅。雖然嗰部機咧冇停到啦，但係材料同埋人力咧都耗盡晒啦，唯有咧試到呢度為止啦。有冇好眼力又專心嘅觀眾咧？數到 cut 咗幾多下咧？嗱，大家有眼睇嘅，新機咧起碼多咗成倍，係咪？最終嘅賽果咧就係、新機咧足足 cut 咗33刀都未過載嘅，相比舊款咧 cut 咗9刀就停機，cut 數咧係3倍幾以上。而喺測試嗰陣啦，明顯 feel 到嘅新機嘅散熱風口啦，唔單止更加大啦，風力咧亦都勁咗好多嘅。咁啊，強大嘅氣流咧有兩個好處，第一啦就係極速散熱。cut 咗咁多刀啦，亦都冇過熱，亦都冇減速嘅。第二啦就係自動除塵，強風啦會順便將切割產生嘅木屑帶走啦，少咗呢個摩擦阻力啦，同時亦都睇到呢個切割線嘅，間接咧會提升咗呢個工作效率。好啦，試完呢部機啦，新嘅 Works W698萬用寶咧，我覺得佢最成功嘅話咧就係解決咗效率啦、精準啦同埋舒服3個之間嘅矛盾。佢俾到強大嘅效率你啦，同時亦都透過減震同埋智能檔位咧，俾翻嗰個控制感你，令到你用嘅時候咧會好有信心咁完成每一項工作。可能如果咁多係專業師傅啦，做開水電啊、裝修維修啊、鋪地板等等咧，要揾部萬用寶，又或者純粹係舊版本想升級，體驗下佢嘅減震技術又係幾犀利咧？呢部 W698你就千祈唔好錯過啦！如果你係一個新手啦，或者一個 DIY 玩家咧，對於操作磨機等等咧有顧慮嘅話咧，屋企又有小修小補啊，要切嘢啊、打磨咁嘅需求咧，呢部 W698一機多用咧，都好適合擠喺屋企看門口嘅。好啦，最後再同大家提一提配件消耗嘅問題啦。萬用寶咧比較適合處理一啲軟嘅材質，好似木材啊、膠喉啊、螺絲啊、釘呢啲軟嘅金屬咧就比較好嘅。如果要切鋼鐵啊、鋼槽啊呢啲硬度比較高嘅嘢咧，都可能要交翻磨機或者相應嘅機去做啦。始終配件嘅損耗咧係一個好大嘅問題，要揀翻相應嘅配件啦，做翻合適嘅嘢。一般咧配件上面都有標明噶啦。好啦，今日嘅開箱實測咧就嚟到呢度先啦。照慣例啦，有咩題目啊，有咩技術就開箱咧喺下邊留言。記得 CLS 我哋嘅 YouTube、Facebook、IG， 我哋下集見啦，ciao。大丈夫。